啊，你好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講啊，你好啊，我叫做李鳳顏啊，啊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 54歲，啊，你有幾多個仔女呢？ 3個，有冇孫啊？有一個14歲，一個2歲幾。哇，咁快有個咁大個孫啊，好好喎，兒孫滿堂咯喎。啊，咁你平時有啲咩做㗎？平時開下檔啊，係飲下茶，返屋企煮下飯啊，食下百福豆腐嗰啲產品啊，豆漿啊嗰啲咁樣咯。係，咁好健康喎。平時係咪好使咩好早要開檔㗎？唔使，係，咁可以飲下茶先啊。3點先返嚟嘅。哦，咁啊可以去飲下茶先啊。係啊，睇下3點不老啊，3點不老啊，係啊，真係啊。啊，睇下你個檔口先。啊，見到你個檔口喎，好多玩具啊，你有孫好開心啊，一定。梗係啦，成日有玩具玩喎。見到你都好開心喎。咁希望大家支持你。希望大家支持下，投我一票。多謝晒。多謝晒你哋。